發威勁歌二人組合，人類聯盟嘅你要唔要我？冇錯，就係呢首靚歌啦！大家記唔記得佢曾經打上榜，一佔就佔狼榜嘅榜尾？而家我哋即刻有得回顧，擘第二掣準備啦嘛！一齊，我要佢，唔該，起歌啦！你要唔要我？你知我唔會相信，當我聽到你唔再見我，你要唔要我？你知我唔會相信，當你話唔再會要我，咪以為我好快，你諗我唔會買，最好就該犯佢，唔係就雙方 sorry。你要唔要我 baby？ 要唔要我啊？你要唔要我嬰兒？要唔要我啊？道出現今男女內裏嘅心態，聽着會心微笑啦！人類聯盟嘅你要唔要我？音樂聯盟作歌，呢個聯盟支持。今日我哋好開心請到佢上嚟同我哋接受訪問啊！好恭喜你嚟到我哋呢個地下狼房 AD40，請問你得到佢將有咩心聲 ？Well, it's not fun, thank you. 冇錯，佢話好開心嘅今日，但係你覺唔覺得我講嘢把聲好聽啊？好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嘅話，我哋總之幾個訪問，不過你有冇嘢同大家講啊？I love you, honey.